而家唔係淨係你手頭上嘅銀紙貶值啊，係連 DSE 嗰啲分數咧都會貶值啊！講緊啲乜嘢咧？講緊2026年 JUPAS 啱啱聯招出咗啦，咁啊8大嘅平均收生咧，依個分數都高咗好多喎，整體比上一年咧高咗4%，即係咩意思咧？我哋講緊 DSE， 當然啦，5個我唔係嗰個年代，我會考高考個年代嘅，咁啊整嚟搞個 DSE 出嚟咧，計分不過都差唔多嘅啫，就係講緊5分就係5分啦，5星就係6分啦，5星星就係7分啦，如此類推，睇你考幾多科啦。咁所以跟住就平均得出嚟咧，咁你可能一個人考6科咁樣計，咁你咪計咯。你6科都係5分嘅話，咁咪6×5中30咯，咪30分咯嚇，都勁噶啦已經係咪？咁啊，所以你諗下話嗱，同我以前會考嘅時候計分差唔多，不過而家多咗啲星星啦。咁同埋咧就要某啲學院計分又唔同啲嘅可能係譬如好似港大嘅醫學院計分又有少少唔同嘅。不過所以大家籠統啲計啦，唔好搞到咁複雜啦。而家就係講緊咧，喂點解嗰啲分數2025年同2026年比，咦？你2025年睇翻參考翻嗰個分數，明明入到嗰一科，今年好多人失咗預算啦，就話喂點解我俾到嗰個分數，連大學都入唔到啊，冇大學讀啊，點算啊？你見到好多呢啲 case 就係因為通脹貶值咗，分數貶值咗唔知咩原因但係總之貶值咗譬如你 ConU 咁計啦，香港大學上年平均入學分數係26.9分，呢個香港大學2025年咧就26.9分就入到啦。咁而家咧就講緊係2026年咧28分，平均28分你先會入到升咗4%。咁中大咧就升咗2.5%啦。咁跟住其實科大都升咗4%嶺南大學嶺南大學一般喺呢幾間大學裏邊咧，即係嗰個排名都比較後啲嘅，都升咗6%，咁由19.2去到20.3，咁唔怪之咁多人入唔到大學啦。即係上年你諗住19點幾都入到啊嘛，今年唔得喎，最少都要20.3先入到喎，咁好多人失咗預算啦。教育大學都升咗4.5%啊，咁所以令到整體平均8大咧，嗰個收生個分數由23.5去升到24.5，其實你唔使明點解嘅，就我都唔明，我都冇考過 DSE 啦，係咪先？我個女又未考中一啫嘛，我都未去了解。咁但係個重點就話咗俾你聽，咦個分數收生個標準升咗4%，咁係咩原因咧？究竟背後點解會咁樣咧？咁好多原因嘅，咁你揀科個策略咯，可能今年啲人保守啲咯，即係咩意思啊？即係高分嗰啲。唔好揀咁神科，揀差少少嘅科目，嗰啲水泡科驚自己失手先算。如果個個都係咁做嘅時候，咁咪即係令到以前明明嗰個係水泡科嚟嘅，但係個個勁人都揀水泡，咁咪嗰個水泡唔係水泡咯，變咗半神科，神科反而跌落咗嚟喎。有機會係咁啦，因為始終揀科嘅嘢咧都唔有少少唔公平嘅，係咪？即係唔可以咁講噶嘛，所以都係其實有時靠面試會好啲嘅。其實你即係。下下都係靠呢啲分數咧，咁你好難估，因為你即係大家都係靠上年去估今年，咁即係好似真係有少少搏嘅成分咁樣嘅咁當然真係都冇辦法啦，每一個機制都有好定唔好嘅，我哋都要接受呢個機制啦。咁但係就最重要就係亦都可能係有啲而家 DSE 可認受性高咗啦，咁我正面啲去睇件事，認受性高咗就真係好多可能大陸嘅朋友仔都想參與我哋香港 DSE 嘅考試，咁你跟住再入聯招入去8大，咁你調翻轉講，咁你咪會令到成個競爭水平高咗咯，會唔會拉高咗個分數？因為而家有啲即係 DSE 計分，佢唔係計呢個拉 curve 噶嘛，我哋叫以前拉 curve 咧，即係永遠都係平均，而家唔係，可能係計。即係你考到嗰個分數，我就俾嗰個成績你，咁你會令到整體個成績水平升高咗嘅時候，咁你大學學下不變之下，咁咪變成通脹咯，好似銀紙咁嘅咋？銀紙供應多咗，但係物品供應不一樣不變嘅情況底下，咁銀紙嘅購買力咪下降到貶值咯。咁而家就可能就係咁嘅原因，令到啲 DSE 嘅分數貶值啦。